以我哋今次咧好開心啊！就唔止我哋聯繫咗城鄉，亦都聯繫咗我哋城市小店同埋唔同嘅團體。今次嚟講，我哋希望即係移師喺城市裏邊，尤其是深水埗，即係喺呢度嚟講，原來以前嚟講都係一個客家村。我哋點樣可以將城鄉連埋一齊呢？咁我覺得唔係淨係香港，甚至係國家，甚至好多地方嚟講，呢一個係將來嘅課題嚟嘅。鄉郊保育辦公室其實我哋屬於環境及生態局嘅，為咗香港有好多偏遠嘅地方，其實有好多好靚嘅地方，但係香港人實在太忙碌啦，好多時都冇機會親身入去感受同埋去領略背後嘅文化。咁我哋正正就係借助一啲咁樣嘅活動，希望喚醒我哋香港嘅朋友嚟多啲去參與。呢個堂咧，亦都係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複合型嘅一個 impact 嘅空間啦。即係今日大家其實都係講緊社區人同人之間嘅連結。咁其實我哋好需要呢一種真誠嘅連結喺香港嘅社區入邊嘅發生。而深水埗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我哋機構一開始去做呢個社區連結嘅地方咁樣。希望大家可以走入深水埗區之餘，其實感受到區同區之間唔同嘅魅力，就好似我哋行入去谷部、行入去鄉郊唔同嘅村落咁樣，都可以探索到同埋認識到，更加感受到香港社區嘅唔同嘅魅力，同埋呢一個就係我哋大家喺埋一齊連結嘅真誠所在咯。